雖然頂住咗天劍，但你哋肉身被毀，為師而家就幫你哋重塑肉身。唔使一模一樣嘅，高大威猛啲啦，仲要靚仔過 Jeffrey。咁叻，你自己搞掂啦。啊！海面出現敵情，大哥睇怕唔記得小妹嘅本事。用作屠殺無辜百姓，同我作對簡直靈珠。敖丙，你係妖，我係魔。你阿爸雖然圍困咗陳同關，但我知佢都係為咗你。走之前，阿珍你可唔可以大大力攬下嘛？哎呀，個個望住晒。我個仔如果死咗，全陳塘關都要陪葬。欠你嘅都還清啦。哪吒，下次見面就係敵人啦。天願見世，傲視群雄。父皇，夏兒未能完成奴族嘅使命。唔係，呢啲都唔重要。仙家雄霸天下，埋強者堆先係唯一出路。你脾氣大，喺出邊做人要冷靜。個個都嚟湊下熱鬧。哪吒，你一定要保住條命。阿哥嘅乖仔。本大爺係魔，取得我罪咩？